講個樓市，香港住宅樓市嘅大勢好嘛？係咪？畢竟始終都係多咗變數出現咗嘅，就係其實香港而家個樓市咧即係喺當下情景裏邊當下嘅情態裏邊係受兩個因素影響，一個就係原本嘅高息狀態，咁啲人供樓真係好吃力。喺咁情況之下，啲人可能供唔掂嘅話，真係可能就斷供咁啊攞嚟拍賣所以湯文亮有個 point 係啱嘅，的而且確睇個樓市穩唔穩咧，真係唔係睇個負資產數目，你供得起冇問題嘅負資產嘅數目，係睇嗰個斷供跟住攞嚟拍賣嗰個數量係的而且確就係一個 indicator， 究竟樓市危唔危險，而家會唔會再進一步向下跌咁樣樣？好啊，咁呢個因素咧就因為特朗普上咗台之後咧就越嚟越係利好樓市，香港樓市，因為你都知道佢係製造咗一個現象，就係美元過剩嘅現象，我叫做啦。咁美元過剩現象喺香港嚟講嘅話，聯繫匯率之下就會引發美元供應增加㗎。你個同業拆息市場個息口好低，而家係咪啊？我原本都覺得可能係一短時間，但係而家睇個盤咧就唔似啊。似乎係特朗普4年係4年，佢任期4年，可能4年都係處於咁低位，因為佢製造個美元過剩個現象咧，似乎係唔係一季嘅情況，應該係成佢任期裏邊嘅情況。咁如果咁嘅話，的而且確就對而家嚟講，就如果盡未惡化嘅情況之下咧，係的而且確係有穩定樓市嗰個嘅功能，因為始終個息口大跌得咁多咧，供款真係少咗好多咧，就頂得住係嘛？所以我會覺得就樓市咧，而家咧係橫行嘅機會係高咗嘅，即刻變咗就唔會話升就唔好諗啦，即係爆升上去就真係唔好諗啦，冇得諗噶啦。而家問題就話佢會唔會穩定到落嚟咧？咁俾普羅大眾可以買到樓住，又唔好成日濕妥心驚驚咁樣，又話就又冧市咁樣。我覺得呢樣嘢係個民生裏邊係最想要嘅嘢先啦。而家嚟講當下係咪咁樣好啦？咁於是乎嘅話，而家呢一個利息係利好嘅，再加埋咧即係嚟緊講真，特朗普會插自己嘅人落去個聯儲局嗰處㗎啦，係咪？換屆啦嘛，減息機會又再高啲，係咪？咁美元過剩嗰個現象更加嚴重，係咪？咁即係話咧係啦，我所以話就係因為咁樣長期有一段日子要喺低香港嘅息口又喺低水平啊，因為同業拆息喺低水平啊嘛，係嘛？咁所以變咗橫行機會高咗，唯一擔心嘅而家就係咩咧？就係始終二手樓跟一手樓嘅，如果一手樓劈嘅話咧，二手樓就會跟住要劈嘅，一定㗎啦，係咪？問題就係而家究竟有冇大發展商係等錢使？我哋唔覺得新鴻基似係啊，唔覺得啦長實都唔係，因為佢根本冇乜盤啦，係咪？而家最大嗰個盤都係啟德嗰個啦，成1000個單位啫，咁。所以反而即係今日都有個金融機構講，唔記得咗係咪 Morgan Stanley 我唔係好記得。總之就係啲國際金融機構就話，香港樓市有機會再跌嘅話，係因為有機會就係咩咧？新世界發展可能會要劈樓套現翻嚟。咁呢個我其實一直都唔係好信呢啲咁樣嘅國際金融機構，即係佢哋就國際金融大鱷咯，係咪？佢哋就係華爾街大鱷咯。佢哋所講嘅嘢嘅其實咁樣，即係佢哋講嘅嘢，我唔會信嘅。我即係除非佢嗰個講嘅法同我自己本身諗嘅方向係吻合，咁我就覺得唔係佢啱，係我覺得我啱。佢只係佢進一步 confirm 我啱啫咁樣。咁佢呢個講法，我覺得合理嘅。如果真係以新世界佢真係劈落嚟賣嘅話咧，咁樣，咁當然睇下佢嘅區段喺邊度啦，係咪？咁。佢會有牽涉到有份劈落嚟區段嘅話，我哋真係要咩咧？小心，可能喺嗰個區段裏邊嘅話咧，個樓價跌得嚟會狠啲啦，真係，因為佢都真係要錢啊嘛，而家係咪啊？咁呢樣嘢咧，都我哋就要真係會要考慮到啦，即係話我哋而家睇樓盤咧，樓價會唔會跌咧？邊個區份咧？望一望，查一查先，新世界究竟有邊一個區份仲有啲供應喺度？我幫你查查。下次講好冇？